16蚊，但係飲品12啊嘛。嗱呢揸都係我嘅，上邊有啲腐竹啦，咁奇怪嘅樣，好似受咗核輻射咁，不過好食嘅。哦，係好大個芒果。其實就係包住一嚿芒果。哦，佢又會挖啲芒果嚟食喎，佢又唔食個糯米糍啊！我怪唔得啲人可能食條芒果掉咗個糯米糍，然之後俾你踩到啊！咁啊，仲係好多 cream 喺上邊啦，同埋上邊呢啲係蔓越莓乾。柳路街。又翻嚟呢度啦。哦，晚黑行過啊呢度。係啦，琴晚翻酒店。冇人住啊，幾棟啊！其實已經係白雲山喺佢哋嘅。佢嘅白雲山真係可能越秀山咁上下，廣州嘅。哦，好多遊客喺嗰度過嚟，應該係龍母廟嗰度，定停車場。停車。白雲路啊！沖水豆漿，唔係冰水冰沖豆漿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呢度，原先咧諗住嚟呢度飲早茶嘅，但係咧即係又唔可以話講係晏咗嘅，好恐怖啊！全部都係人喎，全部坐滿喎。我老婆話嚟睇過要100幾個號喎，同埋豆漿係好有特色嘅。糯米雞啊，咁啊，哇！真係震撼個畫面。先頭咧，其實已經叫個老婆入嚟睇過啦，又咁樣排住隊攞嘢食咯，好厲害喎！我冇辦法啦，呢度叫梧州冰泉豆漿，我哋應該都叫嚟晏咗啦。係食咩咧？嗱，小朋友咁喺度飲住碗豆漿嚟食早餐咯。不過咧，據我所知咧，佢碗豆漿就唔平嘅，要成賣到7蚊一碗，咁啊不必係咁嘅。呢度太多人，我哋不宜久留。我哋以為，因為琴日嘅經驗係呢度人流量唔大，人好少，應該有地方食嘢㗎，咁啊都係算啦。既然係咁，而家直接去柳州。我哋喺揾個高速服務區就食少少嘢，點個肚，咁又或者捱住去到柳州先算。梧州最出名龜苓膏，我哋又最出名龜苓膏，一路食到幾次龜苓膏啦。係啊，去柳州酒店都係龜苓膏。去柳州。蓮花大橋，我哋離開梧州去柳州，220幾公里，車程係3個鐘頭。梧州啊，匆匆咁樣，係啊，真係好咩？其實就仲有好多地方可以玩嘅。因為琴日落雨，琴晚係景點啊，各種都冇去到。好多地方，包括今朝想去嗰個地方都去唔成，由佢啦，冇所謂。因為再嚟都唔係好麻煩嘅，都係3個鐘頭。其實咧嚟嘅咧，即係就算唔開車都唔麻煩，因為坐高鐵咧1個鐘頭，仲爽過揸車好多嘅。1個鐘頭就到㗎啦，坐高鐵，佢呢度都好方便。即係譬如你話我想假日啦、節假日啦或者咩咁樣，我唔開車嘅，咁我坐高鐵嘅，咁我又唔想話去到嗰啲外省嗰啲景點，咁啊你可以話坐個高鐵嚟下呢度，嚟到咁樣你慢慢揾慢慢食，因為佢食嘅比較多，真係好多，好啱食嘅。因為梧州啊粵語發源地啊，所以同啲廣東咧、同廣州咧啲飲食咧好似，好多食牛嘅，仲有我哋食咗一餐，仲係食咗個燒鵝仔，2餐都幾好。咁啊諗住今日飲個早茶先都唔得，太多人。龜苓膏又唔錯，甜品又未食，跟住咧步行街又裝修，全部都未食啊！幾個鐘啊？仲有個幾鐘先到啊！開3個鐘頭嘅車，我哋喺車度冇嘢做就食下嘢。呢包芒果啊，剛係上次有個觀眾俾啊，係一個美國嘅觀眾。係咯，人哋翻。係啊，人哋買翻美國，佢仲要俾我哋，哎呀真係，咁我哋就攞咗1包啦，咁仲
俾我哋做乜嘢啊？攞翻美國食啊嘛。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包芒果乾帶到嚟廣西食啦。喺車度最好就係食芒果乾，食零食啊，因為車程太長啊。其實我哋一般咧都係開3個鐘頭，2個鐘頭早就算嘅。而且法律規定係2個鐘㗎。係啊，3個鐘頭就有啲遠啊，覺得。全部都係霧嚟嗰度山。超靚超靚，仙境一樣。都啱啱嗰嚿雨雲就喺個山入邊都吹唔去。嗰個係雲定係山？山嚟㗎，前邊嗰啲。定係啲雲裏邊有個黑嘢咧？黑乜嘢？成座山嚟。84。哇！靚到啊！哇！堆山。哇！好靚啊！堆山好似削平咗咁。即係開始有呢一種咧山嗰啲叫咩喀斯特啊？喀斯特地貌嗰種咁嘅山啊，已經。兩邊都係山。哇！跟住我哋係行喺啲山入邊。嗰條橋咧就喺個山邊。哇！上次我去廣西都未人有咁靚嘅景。廣西咩？我而家去過廣西三星山嗰啲。三星山唔廣西，嗰個係。江西都未人有咁靚。雲裏霧裏嗰種。接落嚟，我哋嘅行程就係呢一段啦。咁啊，要揸車38分鐘，26公里出發。你睇，成個城市最多呢種車仔啊！嚟到柳州啦。係啊。嗰啲車仔幾搞笑。係啊。寶駿啊，寶駿嗰啲2座嗰啲啊，好細部嘅，梗係啦。你起碼咩先得？哇！嗰度嗰啲山仲靚到喺個城市度。哦，真係貴 B 啊！呢度嘅貴 A 就係南寧。哦，貴 B 就已經係柳州啦，即係勁啲啦。係啊，即係差唔多深圳咁嘅地位。即係對於佢哋呢度嚟講就係都係廣東嘅深圳咁咯。廣西嘅深圳。係廣西嘅深圳。你幾得意？喺度充電。停晒喺嗰度。哇！嗰啲車仔就咁停晒喺度啊！嗱，就咁停晒喺度。停喺個路邊嗰度，因為佢哋嗰個產業就係呢一種車。50宏光啊！哇，全部停晒喺路邊喎。同埋呢度充電應該係好友好啊，嗰啲慢充快充。哇！嗰啲車仔全部停喺路邊噶啦。唉，佢又細部喎。唉，唔使荒冇停車位啊，咁細部車啦。哇！全部都係車仔。唉，好可愛。嗰隻叫50宏光。經過3個鐘頭嘅車程啊嚇，終於依家1點鐘啊嚟到步行街柳州呢度啦。咁啊，今日咧一部分咧全部都係個女嚟計劃嘅。我哋食螺絲粉啊嘛，出發。咁啊去佢想食嗰間。咁啊如果最尾揾唔到咧，我哋會是但揾一間就得嘅，應該都好食嘅，係咪？冇啦。車就停咗喺呢度咯。地王大廈應該係呢度附近比較高尚嘅地方嚟啊，即係嗰啲商業步行街咁嘅咯。咁啊停車平啊嚇，第1個鐘頭係3蚊嘅，不足1小時我1小時，每1小時再加2蚊，到5星商廈，上邊仲有體育用品賣嘅噃，係咪？嗱，州嘅時候咧，好老實講啊，嗰邊真係唔夠呢邊有錢咧。我哋會發現得到好多冇乜豪車嘅6蚊啊，但係我哋架車停唔到入去咧。停到都唔掂啊，而且仲要6蚊，嗰度係3蚊1個鐘啊。咁喺高速公路上邊咧，我哋見到啊，大多數啲車都係日本車嚟嘅。咁啊，然之後落到嚟咧，就開始見到豪車，咩特斯拉啊嗰啲咁咯。有陣食完螺絲粉，行下街食下嘢，又可以嚟呢度行下商場啦。而家講一下柳州有咩產業咧？首先咧，如果
按以前嘅講法咧，就食在廣州，死在柳州。柳州講明咩咧？就係佢嗰啲木材啊係好靚嘅。咁但係咧，依家咧就其實都冇呢種説法㗎啦，有啲可以進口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柳州啊喺50-60年代嘅時候咧，工業發展係好迅猛嘅，係好有基礎嘅。咁所以咧，汽車製造業咧，即係除咗大城市啊，咩廣州啊、武漢啊、上海啊、北京啊嗰啲大城市，瀋陽嗰啲唔講啊。柳州呢度反而唔係作為一個省會城市咧，能夠係做得好好㗎。咁啊最出名嘅有50呢個牌子啦，周街都係，而且呢部車咧係價錢平啊，又比較容易維修咧，好多人開始創業咧都係靠部50嘅車嚟解決嘅啫。咁再嚟就係螺絲粉啦，好出名螺絲粉，即係。如果大家都唔知道咩係螺絲粉咧，其實佢嘅粉咧就係桂林米粉個底。咁螺絲咧，佢哋係用啲酸筍去發酵，然之後再加埋一啲真係有螺絲，即係唔係擰嗰啲螺絲啊嚇，係螺肉嗰種，咁啊叫螺絲粉。我哋面前呢度就應該係步行街啦，又有大商場，呢度係賣手提電話嘅，我仲見到賣化妝品嘅添，勁仲有京東電器旗艦店。對面咧一樣係見到嗰個盲盒公仔，呢度有得賣嘅。正如之前所講，可能因為係放假嘅原因啊，好多小朋友咁同埋咧相比梧州呢度當然係有錢啲嘅。先係喺車上邊都講過㗎啦。國內咧嗰啲車牌啊，咁佢係一個省咁啊，譬如廣東嘅粵啦嚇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再加多個字喺後邊，佢咧係按省會。就一定係排第一 A， 即係譬如廣州咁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第二個城市咧就會係按人口啊，後邊嗰啲係按人口嚟排嘅。咁譬如話深圳咪粵 B 嘅，呢度咧就係貴 B， 即係用到第二個英文字母嚟嘅。咩原因咧？講明咧佢哋柳州啊喺廣西裏邊咧，至少當時決定個車牌號碼嘅時候咧係。嘅經濟地位啊、民生啊各方面咧都比較佔重嘅。然後咧喺路上我哋都見到啊，喺梧州開車咧真係好輕鬆，但係嚟到呢度咧就堪比廣州啦。而且好老實講啊，廣州咧罰得重咧，有某啲地方咧都幾守規矩嘅。先頭我開緊車嘅時候，全部唔守規矩啲都係本地牌咧，反而後邊一路行咧有部粵 E 啊，即係佛山過嚟嘅車咧，即係可能我哋都係廣東人吧嚇，即係佢係一路跟住我行咁咯，好搞笑。其他嗰啲咧電動自行車啊，中意行到出去外邊啊，一唔係咧一個位攝啊嗰啲咯。我終於見到咧粵 E 俾人恰咧，真係嚟到呢度啦。以往啊，如果我哋翻到去大灣區啊，其他地方咧都係啲粵 E 恰我哋噶嘛，又有蜜雪冰城，面又有賣手錶嘅，咁啊呢個步行街都幾闊落噶喎，隨便行過咧都聞到好香嗰啲味道啊！可能因為而家肚餓啊，咧就跟住個女咧就帶佢去揾嘢食啦。終於咧嚟到佢最想嚟嘅柳州啦。咧係好主張由個女嚟決定晒所有嘢，即係或者一部分啦嚇。咁啊依家咧就個女帶緊我哋去揾食嘢嘅地方啊，希望唔會撞板啦。究竟係會點？果然係繁忙好多啊！同琴日我哋去到梧州嗰度比咧，即係幾乎冇乜點塞過車。佢琴日喺梧州，呢度就唔同啦，即係基本上一入咗城市裏邊咧，都係塞車。我喺呢度啦，5星美食街，應該個女咧就係想嚟呢度附近嘅啦。佢唔會話感覺好落後啊！呢個係飲咖啡同埋威士忌喎，日光日白飲威士忌。咁然之後咧，又可以同個螺絲粉 mix 埋一齊，究竟點 mix 咧？我都好期待。
得2個位㗎，佢係純電㗎，但係停車易咯。佢可以咁樣停。係對面啊，咁樣停就得啦，係咪？我哋平時開嗰部就係咁樣，呢度歐拉都難啲。歐拉啊，差唔多就等於幾部咁嘅，佢可以呢個位打樹咁樣停。嗯，對面呢有電動車出租啦，有啦，但係我哋梗係唔會租啦，我開車嚟租。呢度係40蚊24小時又唔貴喎。我講呢啲啊，我仲以為係汽車添。呢一種電雞40蚊，你向座山裏邊行過去嘅，啱唔啱㗎？啱㗎係嘛？即係個地圖喐緊㗎係嘛？睇下個女今次點啦。同埋仲有咧，平時我哋咧自己屋企係就係揸呢款車㗎啦，今次又唔揸佢嚟嘅。喺市區行咧都係揸呢款嘅。喺呢度咧見到嗰個比例都好高。街都係食嘢嘅喎，呢度叫做立新路啊，即係又係嗰啲好革命嗰啲路名啊。呢個叫做秋谷，06年開始做，可能做咗好耐喎。呢個叫做秋谷螺絲粉，到咗我哋想去嗰間啦，係嘛？啊，咁樣上去嘅話，究竟又會唔會冇位咧？我啊冇乜所謂嘅，最緊要有冷氣就得㗎啦。又要排隊，點辦咧？嚇，點排啊？哇！而家係1點30分，都要咁樣排隊嘅。呢個叫新月螺絲粉，咋諗咗想食佢幾個月㗎啦，冇計啊！個女話。又真係咁好食咧，值唔值得等咧？個老婆就話想走，個女啊梗係唔想走啦。又或者好大件嘅炸腐竹啦，有啲筍乾嘅嗱，呢啲筍嚟嘅，仲有好多我都講唔出名啦。同埋佢呢個女最中意嘅呢一個勁啊！嚟啦，要點餐㗎係嘛？啲後生咧係食得好開心嘅，同埋咧喺呢度咧日日都遇到老鄉啊！前邊呢幾位咧就係嚟自廣州黃花崗嘅我哋嘅老鄉啦嚇。其實喺門口撞到嘅啫，梗係唔識㗎啦。坐高鐵嚟嘅，我哋係揸車嚟嘅。一嚟到咧先攞咗2杯嘢飲先，呢個綠豆沙，呢個叫雷公根，不知道是什麼，6蚊一杯，咁樣嘅一嚿冰。有啲藥材咁樣，佢應該係一早雪硬咗，然之後擺喺度，慢慢等佢溶。慢慢溶翻。嗰個冰啊已經係有味嘅。哇！好難飲啊！唔係一般人接受得到。咁樣嘅咩？其實係啲叫咩？涼茶咧，你當。涼茶好苦。又唔係苦，有陣怪味。苦味又唔係。試飲一下。少少甜，同埋係啊好草車，似咩咧？綠豆沙啊！應該嗰個叫做煲咗之後打開羊肚汁，雖然係冇呢樣嘢嘅，但係咧似嗰種感覺，即係啲羊肚炸咗汁嗰種。再打成沙。呢個餐廳勁喎，嚟到依家咧都仲係咁多人。幾誇張，嗰啲人食得好似好開心，同埋啲味咧，人哋話食到啲螺絲粉啲味好濃，呢度又唔算喎，可能啲冷氣夠勁啦，唔臭喎真係。你飲下個。仲有，佢哋呢度點餐係幾奇怪，佢哋唔想所有人堆晒喺度，所以用嗰個數碼點餐。咁但係咧掃完之後咧，個女講嘅就係，又話有啲係點唔到啊，有啲係一定要喺現場先點到啊。咁啊現場你點樣點啊？即係譬如話你想加個豬腳咁啊，再同佢講。好啊。加咗未啊？加咗啦。咁啊得啦。咁啊辣度嗰啲手機都係可以點？咁都好啲。綠豆沙綿好多。綠豆沙好飲好多。好飲好多。
啱食嘢嘅時候咧訂埋房啦，呢個咧就係個女揀嘅。咁最初咧我喺美團上邊揾咧，我就揾過嘅，咁啊即係都要睇一睇啊，唔係叫等佢亂嚟咩？係咪先？首先咧，我係揾呢個3人房319喎，391蚊喎，仲要係訂完喎。咁啊就係諗，你點辦咧？冇3人房唔掂噶嘛。跟住佢發咗俾我呢個316一模一樣喎。又會咁嘅咧？唔同平台中介有啲中介收嗱，你話如果爭3蚊、5蚊、10蚊、20蚊我都算啦。喂，爭咗80蚊成餐飯喎呢度嚇咁嘅喎。而且咧，先頭我哋嗰度停車咧，如果冇乜嘢咧，停住喺度其實都冇乜所謂，即係有辦法去到我哋住呢度。佢話我有停車位啊，你快啲嚟啦，好方便啊！我梗係停過去啦。如果冇嗰度3蚊2蚊3蚊2蚊嘢係10幾20蚊啫嘛，佢到時再講嚇。咁啊，而家仲喺度等緊嘢食，老鄉有嘢食咯喎。係，啱先我哋問過，朝頭早坐高鐵嚟，同我哋差唔多時間嚟到。佢喺廣州嘅咧，係廣州南站。已經係一部分時間咯。就係我哋嘅嘢食啦，我唔記得細數啊。呢個豬腳係咁樣喎，炸到就最貴呢嚿嘢12蚊。呢度所有加埋唔包括飲品啊，44蚊。咁啊加埋飲品咧就56蚊。嗱，飲品12啊嘛。嗱，呢扎都係我嘅，上邊有啲腐竹啦，有啲酸筍啦，有啲粉喺下邊嘅。等等，開始試下佢咩味先。食咩味之前，梗係試下飲啖湯先。我呢個唔算好辣嘅，老婆試過味啦，佢就話接受得到，佢係最接受唔到嗰個嚟嘅。但係佢話已經呢個係最辣嘅咯喎。最辣係我呢度啊。係啊，佢話㗎。嗱，呢兩間好微味。哦，咁嗱咁樣嘅呢個，佢嘅味道咧係酸多過辣嘅，我食得出。啲湯唔係好難以接受嗰種味道。同埋啊，配料啊夠多，雖然唔係話好好貴價嗰啲嘅配料啦，咩肥牛啊嗰啲肯定冇㗎啦，係咪？最緊要有通菜，佢哋廣西呢邊咧好中意食通菜嘅，同埋我最中意呢個。但係對比咧，早幾日咧我食嗰個粉啊，我喺公司附近食過一個，嗰個咧佢就唔係標榜柳州螺絲粉。佢係桂林米粉，嗰啲粉咧係會比呢個咧更粗嘅。嗱，佢個粉係幼啲嘅，佢應該係點咧？應該係攞水浸出嚟嘅。因為我見過有啲老闆咧，佢係好似煮呢啲麵咧，有啲咧都係會攞滾水浸翻熱佢咁就得㗎啦。嗱，但係咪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唔係專家啊。豬腸粉我識食嘅。好上頭嗰種味。佢呢個啲粉咧，佢真係冇我哋平時食嗰啲喺廣州啊，桂林米粉鋪嗰啲咧咁軟嘅，呢個係硬啲嘅，似咩咧？似食意粉咧，我哋咪平時唔係好靚嗰啲咧，都係好軟好腍噶嘛，或者快餐店嗰啲或者好粗噶嘛。佢呢個咧就似食意粉嗰啲 Angel Hair 啊，嗰啲天使意麵咁樣，有少少嗰種感覺，不過就當然會粗啲。嗰啲葱係炸過㗎。啲葱炸過㗎。係啊，一食落去呢啲係炸葱嚟嘅。哦，係真係香而唔係臭。係一級係炸葱嘅。試下啲腐竹，我最期待呢一部分。佢哋會用好多嘢吸味嗰啲嘢去煮嘅。如果可以咧，其實咧，啱先我唔記得咗講，我想要個煎蛋嘅。冇煎蛋㗎，炸蛋都有，冇啊！佢哋得滷蛋。哦，咁樣㗎，奇怪啲喎。試下呢個，又係吸味嘅。呢隻腳都幾好食。佢炸過之後咧，掛住啲湯汁吸晒入去，好勁嗰啲味。腐竹咧，佢就唔算話好薄嗰種嘅，佢係都吸得到味嘅。所以食呢個咧螺絲粉咧受唔到太辣咧，千祈唔好點太辣，尤其我啲廣東人。同埋仲有啲粉咧，佢係會比嗰啲平時我哋食到嗰啲桂林米粉咧更容易索到啲汁嘅。
其實咧，國內啊，好多城市依家係咁啊，叫咩叫搶人？即係咩意思咧？係好想多啲年輕人去嗰個城市度工作啊、生活啊咁嘅。咁啊有咩舉措咧？美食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啊除咗作為一個旅遊業嘅舉措以外咧，我相信咧螺螄粉都應該吸引到不少年輕人過到嚟柳州呢度。即係最起碼你嚟睇下有一個新啲嘅印象啊，同埋佢哋呢度係有產業㗎，即係螺螄粉係一個產業嚟，千祈唔好以為唔係喎。同埋嘅汽車工業都係一個產業嚟㗎嘛，咁啊吸引到啲人才過嚟啦，咁咪有得發展啦。如果要你嚟呢度做工嘅人制喎，佢話嗱係咪？叫你唔周你制唔制？唔制係嘛？啊，我都唔制唔周。早幾日我哋去飲茶，全場最後生話唔定啊！嚟到今日咧，即係除咗佢叫老鄉以外啊，真係我哋可能又係全場最老嘅。呢度仲有個姨姨係大年紀過我哋嘅。哇，好辣！嗰啲菜索飽咗佢汁啊，湯汁啊，哇！但係又幾過癮嘅係，即係兜粉係10蚊，乜嘢都唔加就10蚊。咁我呢個加咗啲咩啊？我一個加咗一個嗰個跟住一個嗰個蛋。哦，呢個係酸筍，試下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呢碗咧就最數嘅，即係除咗呢個係老婆俾以外咧，即係10蚊一碗就有咁多嘢食啦。嗱，我面前呢一兜啊，就梗係不包括呢個啦，咁啫。可以我食到飽先。又係對比翻我早幾日喺廣州紫陽路食到嗰間已經係好好，我認為做好多年嘅。我覺得呢個比嗰間好。個酸筍佢係會再腍少少，有味啲，酸啲爽啲嘅。嗰個就似筍多啲。第一餐，咁咧感覺係點咧？感覺就係對比我哋平時成日翻到廣州食嗰間咧，叫做咩啊？周記啊，好似係啊。周記嗰度咧就選擇多啲，即係佢可以加好多咩叉燒啊、咩燒肉啊，好多嘢加嘅。你諗都諗唔到咁多啊！但係呢度咧就冇，連炸彈都冇，好單調，淨係可以加嗰2樣嘢嘅啫。菜有4款選擇，僅此而已。咁但係如果講到個粉底咧，就呢度咧就好食過周記嗰度，都幾多。仲要咁啊，嗰度已經係廣州數一數二嘅咯喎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佢嘅評價。如果呢度再加埋嗰啲其他嗰啲配菜，應該就哇更為火爆。我哋去行步行街，第一站咧個女兒嘅安排咧就尚算滿意啦。個媽咧都食咗，都食得到。咁啊梗係怕辣㗎啦嚇，都好正常。仲要佢個碗特別辣嘅，好搞笑，唔知點解啊！哇，對面有個廣州風味咩啊？老潘廣州風味麵食。即係嗰啲應該係雲吞麵啊、牛腩麵嗰啲啦，咁派喎，飲涼茶飲到咁樣嘅喎，護肝茶喎，6蚊一碗喎，生地茶唔飲啦。正前方咧就係5星美食街，亦都係步行街嘅一部分。咁佢咧直頭都唔叫步行街，美食街嚇，即係專門有美食嘅步行街，咁樣先至最旺啊嘛。嗱，又睇下對比我哋成日去嗰啲步行街，佢旺幾多啊啦？終於嚟到5星美食街，究竟有咩美食咧？左邊係一元壽司，最過癮嘅咧就係而家又開始落雨啦。係專霸王8蚊8，250克，唔知算唔算貴嘅？潮汕牛肉麵呢度都有食㗎。咁啊奶茶鋪啊呢啲肯定有啦，川菜啊肯定有㗎啦。不過我發覺咧嗰啲川菜啊各種咧，即係唔似下柳州螺螄粉咁咧，啲人係專門要入嚟呢度食嘅喎。哦 cosplay， 哦咁啊有嘢飲咁係嘛？係鴨掌乾鍋，即係點咧？89蚊。有泰國嘅奶茶啦，
咁個女咧其實係話嚟想飲奶茶嘅，睇下佢揀啲咩。平時佢阿媽唔俾佢飲嘅，咁都好正常啊嚇！飲咁多奶茶做咩？咁啊咁難得今次嚟到，佢應該會俾佢飲啲嘢。呢度仲有小食街添啊，裏邊鮮榨果汁炒冰，哦，12蚊。榴蓮炒冰都有，咁啊大概呢個價錢啦。水蜜桃牛奶炒冰最大18蚊。好，就係炒冰。即係我哋去到海珠區咧嗰個西江嗰度嗰啲咁嘅，裏邊就係一個食街啦。牛油果唔知係咪 food court 咁上下形式啦，灌湯包5星店嗱。如果唔係個女帶路咧，你要我揀一間咧，我想試下呢個。個女喺外邊等緊我哋入嚟兜個圈，同埋咧證實咗一件事情啊。嗰啲職員咧賣嘢啲 sales 咧係不講粵語的，就唔似梧州一開口就係講粵語㗎啦。呢度咧因為講普通話嘅各位如果要嚟遊玩咧，就要練好你哋普通話先咯。咁裏邊仲有我呢個老婆叫我入嚟睇呢個兩餸飯，係賣緊2蚊半一兩。不過買完之後咧就揀啦，我揀你揀1斤2斤3斤都得㗎。2蚊4一兩啊，係啊，2蚊4一兩。咁你叫啲肉啊、菜啊，食啲菜啊，食下豆腐啊咁都得嘅。15蚊為到啫。哇！如果你要加埋食1斤嘅咧，咁都唔錯喎。係咁樣咁奇怪嘅樣，好似受咗核輻射咁。不過好食嘅呢啲，街頭美食啊咁。好難筆咁喎，嗰啲紅豆咁大粒嘅，得唔得啊？好啊，唔奇怪，呢個紅豆唔係好腍嗰種，但係未煮到硬啊，肯定有芒果味，15蚊合理。同埋咧啱食完辣嘢食呢個好嘅，不過如果俾我揀，我唔會要芒果啦。再嚟對面咧又見到又有螺絲粉啊！而家咁樣坐住喺度食嘅，仲有嗰個糯米糍，我記得好似都係好出名嘅。過去睇下先，呢度有得加啲腸仔啊嗰啲咁樣樣咯，都係3兩粉啊15蚊，同我哋先頭嗰度差唔多嘅啦。先頭嗰度2兩係10蚊，呢度係11蚊咁樣，同埋糯米糍專賣店，高大芒果糯米糍。哦，我想試一個啫。流心抹茶紅豆糯米糍，酸奶草莓糯米糍。呢邊都冇行街啊，感覺俾我。廣州嗰啲唔得，好多嗰啲得嗰個抵食。10蚊糯米糍，芒果糯米糍，唔知咩味啊？可能好難食㗎，唔出奇啊，因為我見唔到人買。至於呢個咧就係12蚊啊。13蚊啊，我唔記得15蚊啊，15蚊係。唔係啊，你要13啫嘛。哦，即係唔加紅豆就13。13啫嘛。哦，係好大個芒果。其實就係包住一嚿芒果。佢又會挖啲芒果嚟食喎，佢又唔食個糯米糍啊！我怪唔得啲人可能食完芒果掉咗個糯米糍，然之後俾你踩到啊！咁啊，仲係啊，真。裏邊芒果都好食，同埋咧嗰個糯米咧其實唔係好嗰啲好腍啊咬唔開嗰種嘅。肯定唔難食，而且你考慮埋10蚊，個咧仲幾多汁添。呢一個咧留翻俾老婆啦。今日係星期4，不過就放假。對比翻琴日差唔多同時段，仲有好勁冷氣，梧州嘅萬達廣場比係咪個人流量咧真係天同地啊？一來呢邊嘢食多啲，二來咧旅遊城市呢度出名啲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啲嘢食又幾好，同埋咧，我原先諗住咧，個老婆會彈到一文不值呢個糯米糍啊，又幾好嘅食落。好生意咧就係賣飲品嗰啲餐廳同埋食螺絲粉嗰啲餐廳，呢度有一間啦。即係外來菜，譬如啲臭豆腐啊、冰淇淋即係雪糕啦嚇，同臭豆腐係可以 mix 埋一齊嘅咩？但係佢又真係得嘅喎，10蚊一份。
我咪喺深圳咧飲嗰個亞麻手作嘅，我話而家先知，唔係我當時先知佢哋係嚟自廣西嘅啦。不過暫時行到呢度咧，我就未見到咯。見到有幾間奶茶鋪咧，都係標榜用廣西水牛奶嚟做嘅，即係講明廣西嘅水牛奶係好出名嘅。有烤豬肉賣喎，阿師傅喺裏邊剪緊。呢啲似唔似澳門嗰啲啊？50幾蚊一斤，澳門嗰啲係幾錢啊？100幾蚊，唔記得啦。呢啲55。於咧，我哋又翻嚟步行街啦。之後我哋架車咧就停喺嗰個方向噶啦。咁啊，周圍行下，再又有呢個賣合桃酥噶啦，賣手提電話噶啦，或者賣衫噶啦。體育用品啦，你又相信到夜晚黑咧，呢度會更為熱鬧嘅。我哋發現呢度嘅遊客啊，大多數都係好後生嘅。啊，睇啲山山水水啊，嗰啲係家庭客嘅。如果飲飲食食嘅都係啲後生客，尤其係食螺螄粉呢啲。但係如果講到飲茶嘅，廣州啊，咁梗係家庭客比較多嘅。呢啲係後生喜歡啲嘅，咁都係會有其他地方都會見到嗰啲牌子，譬如話呢個咩名創優品啊，後邊係安踏啊嗰啲咯。牛腸酸呢度都有啊，即係牛雜啊。而家我就識啦，入嚟小食街行啊，似咩咧？似日式嗰啲街邊嗰啲小食店，都唔似啊，全部關晒門嘅。老街卷餅。每天絕不剩，天天都賣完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我揀啲肉咁樣捲住嚟食嘅，呢度就係小食街啊，咁樣咯喎。但係似乎好似外邊嘅二樓呢度做賣雞蛋仔啊、奶茶啊咁咯，呢度啊。香港非遺絲襪奶茶，呢度多人喎。呢個係食煲嘅，呢個唔係食螺絲粉嘅。呢個都係好火爆嘅，就58蚊。4隻鴨腳，即係就有少少似咩咧？似我哋琴日中午食嗰啲喺梧州食嗰啲啊，差唔多嗰種感覺咯。即係有個煲喺下邊煮住咁樣，熱住冇冷氣都係咁食嘅喎。糖水鋪咯，粟米豆花7蚊，芋頭雲吞即係咩咧？10蚊，即係全部都係芋頭嘅嘢食嚟。我而家又識啦，牛腸酸其實咧係嚟自賀州嘅美食嚟嘅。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唔知有冇觀眾係想嚟柳州行下啦？我而家都基本上可以落定論咧，就係柳州係要比梧州好玩嘅。如果我哋唔係因為自駕遊揸車咧，我應該係唔會去梧州嘅。當然呢個係事後諸葛啊、馬後炮咁先咁講啦。以如果我哋翻去白雲賓館為例，而家即刻我就行下嚇，需要5小時33分。咁高鐵呢度係有寫㗎，去到廣州南站3小時41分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你翻去廣州南站再轉地鐵啊，嗰啲就後邊嘅事情啦。又或者嗱呢個啊，高鐵動車咁去到柳州再轉南站都係3小時06分。如果依家我要走，而家係3點鐘啊！要走翻到去咁啊，大概係5個鐘頭就8點零9點鐘到咯。咁如果嗱，你試諗一下嚇，我哋係玩到第2日啦，要坐高鐵走，咁其實都可以嘅。奶茶飲啊，睇下呢個叫泡芙的茶，呢個就佢個名啦。5星步行街16蚊一杯，咁啊咁長啊，哇！嗰啲字咧，好似睇嗰啲港式茶餐廳嗰啲暗語咁，你係唔知道佢有咩？少年柳喉得空嗰個唔知咩字啊？杯柳州茶小冰3分糖16蚊。佢就係講等於講得閒飲杯柳州茶。哦。火車站嚟呢度好近嘅咋，500幾米。
唔係啊，坐完車500幾米啊！佢以為呢度去高鐵站啊，全程32分鐘。我行500幾米。係，你行500幾米去坐站。咁咧，但係嗱，即係啲城市咧比較即係發達啲咧，就有呢啲系統啦。就係幾時有幾多部車實時嘅時間，咁啊坐14分鐘嘅車就得到啦。通常我哋呢啲咧都唔會坐巴士嘅，嗱，所以你搭架車去咁咪得啦。喺廣州就係咁樣樣啊，好多 cream 喺上邊啦，同埋上邊呢啲係蔓越莓乾，下邊就奶茶底啦。你飲，我唔飲。各位如果翻到嚟呢度遊玩，想揀一個酒店，嗱我哋有特殊要求要3床房嘅，咁啊我建議呢度柳州賓館。大家睇到幾錢㗎啦嚇？呢個係唔係900幾啊？係299蚊。咁啊，仲係佢係冇早餐嘅。咩一步之遙咧，就係步行街㗎啦，就係咁㗎啦。咁嚟先頭我哋去嗰個小食街咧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又係一步之遙㗎啦。個女睇嚟安排得都幾好。至於要去先頭食螺絲粉嗰度咧，就可能稍為遠少少啦。呢個小食街啊，先頭我哋行過咧，就覺得一般啲啦。購物方面，我諗大家都未必對呢度好感興趣咯，因為呢啲都係上網揾得到嘅，其實都冇咩人買嘅。仲有呢個小食街就係先頭我哋入去嗰度嘅，後邊嗰幾間都坐得幾過癮嘅。至於呢度就係先頭我哋講嗰個美食街啦，美食街。旺嗰個冇咁旺嘅美食街，呢度呢個位置過去就係先頭柳州賓館，咁大家大概就估到係方位係點啦。咁我哋嗰個停車場咧就喺呢度過去嘅。睇下有冇樓價嗰啲咁嘅搭確實多人，我哋去過幾次唔同嘅步行街啦，最差上下九都應該算係其中一個，但係就個名響咯，冇咁多嘢食。至於你話北京路咧就好規範化啦，台山都係冇嘢食。仲有邊度啊？仲有順德啦，順德係都熱鬧嘅，但係就冇咁闊咯條路。呢條路就闊好多嘅。酒店方面咧，即使好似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咁咧，都係300蚊。咁啊，如果你話順德嗰啲酒店就貴咯，得嗰啲喺步行街附近嘅酒店咧，價格就一啲都唔平。呢度就超級多酒店，咁啊始終都係旅遊城市啊。嗱，仲有有的士啊，佢哋呢度，同埋呢度嘅遊客咧，大多數咧都係年輕人居多。另外先頭老婆都簡單睇過下附近嘅樓價，咁啊其實都唔算話平㗎嚇，起碼平唔過梧州先。但係咧佢嘅市區係會塞車嘅。我哋先頭之前咧去梧州咧，就基本上都唔塞車嘅。至於鋪頭嘅種類啊，可以供遊客消費嘅地方咧，係會比梧州多嘅。梧州咧就好似一眼望晒咁，又或者你去萬達廣場咁就得啦。好似呢度咁，淨係水果，即係其實水果店啦嚇，水果都有個超市。條路咧兩邊係停滿嗰啲電動自行車，路邊咧係停住先頭我哋講嗰啲小型嘅電車咯，乜嘢？全部都係呢種車，排到滿咁咯，係啊。其實咧面前呢款車啊，50宏光 mini 啊，其實幾好揸㗎。如果咧即係我講如果呀嚇，喺番禺住嘅話咧，就最好揀呢款啦。咁我睇你出行人有幾多啊嚇？兩個嗰啲喺番禺行下幾好啊，又好停。打橫停又得，打豎停又得，係啊，打豎停又唔會阻住條路。打豎停都唔會阻住。係啊，咁啊另外柳州呢度咧，啲餐廳都好新派嘅，可能真係遊客夠多，而且嗰啲遊客咧大多數都係後生仔嘅。咁啊隔離仲有呢個廣式點心添。呢度仲熱鬧喎，叫做鮮羊食府烤羊腿。嗰度咧就係一個清真餐廳嚟嘅，即係個頂咧係圓嗰種㗎。清真餐廳食烤羊腿又得。你睇對面嗰啲烘焙體驗，即係麵包鋪咧，整到幾靚。睇怕都唔平啊！之前我哋都睇過一個城市便捷酒店咧，都有考慮過城市便捷酒店嘅。呢度都係其中一個選擇之一。真係犀利，嗰啲酒店咧多到成條街幾多酒店，因為旅遊城市啊嘛。
一路行咧，其實想揾下有冇樓價睇下，不過可能因為呢度附近啊，佢係遊客區啊，未到居民區啊，真係少啲。有幼兒園啦，呢度叫公園路幼兒園，樹木都係夠多嘅，好多樹木嘅，但係真係人口一定係比唔收高咧，所以有時揸車都幾頭痕。於剪頭髮方面，學生剪髮，哇，48蚊啊，仲貴過廣州咁滯。